멀어지는 소리 전해지는 좋은 친구 대체 뭐야 너는 비법이 아침에 일어나서 부은 눈이 너무 아름다운 너희대로 조금만 더 늦게 바래 조금만 이제는 어디까지 보다 잤지 여기서부터 다시 보면 되겠지放學啦！我想講頭先咪考個 in-class assessment 嘅，跟住打開份卷，全世界一見到啲題目嘅時候 ，O 撚咗，真係 O 撚咗咯。佢問個 guest speaker 喺個 lecture 度講我啲乜嘢，跟住可以幫到呢個 business， 唔知咩 solve the problem of the world 咁樣啦。跟住完全唔知佢講緊乜咯。我未食 lunch 啊，所以咧而家諗住去街市買個意粉食。唔該，我想要個 C5，要芒果蘋果汁，要大肉醬意粉，係。翻屋企擺低咗個袋，而家又出去同屋企人食飯。緊要好 ，Love you。閂咗咯，閂9點。我咪要好多唔買我哋啊！今日係10月1號公眾假期。好悶啊喺屋企，我頭先已經打幾鋪牌啦，又煲劇啦，又未有 assignment 住喎，即係又未分 part 啦，同啲 groupmate，咁我就決定要嚟溫書啊。雖然離我下一個 in-class assessment 應該都隔成2-3個禮拜之後，咁但係因為我琴日嗰個實在考得太差啦，咁所以我決定要嚟溫咗書先。
早晨大家，我頭先翻去就係攞翻黃若珍份生日禮物，因為佢7號生日，咁我今日晏晝約咗佢同 Emma 食 lunch， 咁所以就送埋俾佢啦。我而家行緊去我老豆架車度，因為今日我老豆車我翻學。So it create so-called you can different apps that's very important visual. Sorry, 你拆嚟睇下咩嚟嘅？ values they say they have respect for people, creativity, integrity, responsibility, honesty, etc. Okay? Now, Hi， 佢係 Emma。呢個就係生日嘅黃若珍。啱啱發現，原來我10月10號有份 assignment 要交，而家乜都未做。我哋今日幾號啊？今日係3號，仲有時間，仲有1個禮拜。I'm done。早晨，今日嘅 outfit 着咗一件黑色嘅背心，然後一條迷彩短褲，兩樣嘢都係喺韓國買嘅。今日着得比較清涼，因為出邊實在太熱啦。我會幫你打格仔嘅，放心。係中秋節快樂！
For the time that you rain on my parade, and all the clubs you get in using my name.